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Panda。唔知大家平時鍾唔鍾意去戲院睇戲嘅呢？比起響手機或者電視蒙住對眼嚟睇，小弟就覺得有好多戲真係要入戲院睇先感受到有幾正嘅。不過可惜嘅係，最近開始陸續見到香港嘅戲院捱唔住，最終都要結業。今次就響正尖沙咀海港城隔離嘅海運戲院要同大家講聲拜拜啦。佢已經響6月2號正式結業，結束佢長達56年嘅營運。嘉禾院線響社交平台就提到，海運戲院一直係尖沙咀嘅地標戲院，陪伴咗一代又一代嘅影迷。小弟就響呢度流過唔少腳毛㗎啦，而家就往事只能回味啦。響佢正式結業前，小弟點都要再嚟睇多場戲嘅。當日雖然未係最後一日嘅營業，不過都見有唔少嘅戲迷過嚟㗎，仲有好多銀髮族添。而家有唔少戲院都已經係用 QR Code 入場，不過今次點都要 keep 返張實體飛嘅。海運戲院雖然只係得一個影院，但係以前香港仲未有 IMAX 影院嗰陣，海運戲院就曾經係少有嘅巨幕影院，好受歡迎㗎。完場啦，幾唔捨得都要講拜拜啦。再行緊啲感受下個巨幕先，真係同細魔冇得比嘅。真係鍾意電影嘅話，希望可以多啲入場睇啦。好啦，今次就睇到嚟呢度先啦。鍾意條片嘅就記得 comment、like 同埋 share 啦。我哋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